路牌嘅路政處跟住咧，咁啊頭先係黑色暴雨咧，咁啊而家打風落雨咧都好勁，但係點知間個路牌係爛咗嘅，係爛咗嘅，啊！我嗰陣時係已經通知咗嘅承辦商同埋屋村嘅處理處去跟進同埋處理嘅。咁啊而家幫手咁啊如果呢啲我喺個呢個人哋啊，咁啊咩意思啊？啊！但係定罪係咪影個手先？但係而家我好早已嘅幫手，咁啊通過去第二個地方，即係呢個附近，冇呢個直接位。係啊，多得。Okay. 我而家係冇呢個手嘅，拍翻手先啊！我擺喺呢邊啊，係而家落大雨。